插翻落去，掹出嚟再插翻嚟，再掹出嚟插翻落去。夜裏幻想，方知不用太緊張。上集去完 Emma 嘅汽車音響比賽之後呢，有好多觀眾 PM 我問我可唔可以拍多啲呢啲音響嘅嘢，咁又想了解多啲。如果未睇上集嘅比賽，就記得上翻去上集度睇翻先啦。咁啱呢，我個 friend 比賽上次冠軍嗰架車呢，又要去調音，咁啊約咗康哥。咁今日呢，應該有機會可以再揾下康哥呢，深入咁了解汽車音響改裝嘅嘢啦。咁上次同阿康哥傾完偈之後呢，就覺得佢個人好 nice 啦，同埋好專業嘅。我都好認同佢講，音樂呢可以帶俾人歡樂，所以我都聽佢哋講話，揾食車啲人呢特別中意整呢啲靚嘅喇叭，可以聽靚歌，心情都會開心啲。唔講咁多，我哋要出發去大堂啦。Yo 呀，Saki啦，今日喺架車嗰度拍 opening， 就係因為我 friend 又帶我去玩啦。遊車河之餘呢，就可能睇下啲喇叭。今次可以介紹下啲喇叭俾我知，究竟佢嗰啲喇叭入邊有啲咩？咁我又去了解下先。Hello 康哥，好耐冇見啦！上次比賽完，跟住上次攞咗冠軍啦，跟住同埋亞軍都攞埋。咁啊，有咩感想咧？你覺得你而家喺度 set 緊？set 緊機，等我一陣嚇，我撳下先。都係啦，多謝個大會舉辦呢個賽事啦，喺香港咁啊，業界又俾面啦，比賽我就攞到獎啦，咁啊呢啲當然係開心啦。咁其實我本身都好耐冇參加呢一類型嘅比賽嘅。我本身參加外場比賽之下，可唔可以咧帶動翻香港80、90年代汽車音響嗰個熱潮啦？咁當年無論呢個私家車都好啦，或者貨車，即係好似而家呢部啦，貨車係嘛，大部分都會改汽車音響嘅。嗰時就氣氛都幾好嘅。因為香港嘅情懷啊嘛，但係其實我都喺度做咗成10幾年㗎啦。咁攞唔攞到獎咧，對於我嚟講唔係咁大件事嘅啫，係啦。我只係希望咧，汽車音響界咧就可以傳落去啦。如果冇人去參加個汽車音響界，其實就會好快式微㗎啦。其實我希望由香港可以咧就搞多啲咁嘅比賽，多啲同學啊參加呢個外場組別啊，有競爭啊，先有進步㗎嘛。咁加埋咁多觀眾啦。觀眾就係喺我哋咁多車裏邊幾肯定嘅一個評分者，最緊要觀眾係最緊要係觀眾，佢哋嘅掌聲係真嘅，唔係假嘅，因為可能我可以買通晒咁多個觀眾啩，係咪先？我都係其中一個觀眾，上次聽得哇，津津樂道，呢個就係一個最好嘅準則。咁啊，康哥咧，你做咗10幾年啦，咁點解你之前係會入咗行做呢一行嘅？之前我都好似其他嗰啲貨車啊、貨 van， 我都係一個送貨員嚟㗎咋。之前都係揸貨 van。係啊，咁啊買架車翻嚟，咪幫人哋送下貨啊，咁啊周圍行下咯。去到啲音響店又見到幾得意，咪裝下咯。開始就開始買呢啲咁嘅器材翻嚟裝，但係當時我當然係唔識啦，靠人哋老細或者嗰啲師傅去裝咯。咁但係就講真效果就覺得都係唔係好滿意。我本身對呢樣嘢比較要求高，即係除咗車之外，你本身都有玩音響嘅。係啊，去到尾我就自己裝，但係都好幾次裝到出煙嘅。出煙嘅。唉，咁啊瀨嘢就緊㗎啦，係咪先？咁啊玩咗幾次啊，跟住就咁啊入門拜師啦，收工嘅工餘時間就去人哋鋪頭幫手咯，做嘢咯。對呢個汽車音響就一直沉迷咗落去，去到最尾我就反而覺得自己有翻咁上下啦，咁咪就文書我都唔做，淨係做汽車音響，咁啊到數到現在。都冇變過。以前仲要係冇 online 冇得上網學嘢，全部一定係自己研究。冇啊，連上 YouTube 都冇啦，以前。係啦，有呢啲嘢㗎。仲專注個興趣，仲想買件貨，你想睇件貨都冇得你睇啊！即係人哋話係乜，咁係就係咩㗎啦。依家就唔同啦，依家所有人都可以上網睇到，甚至乎價錢又好，佢個品質又好，佢個評語又好，全部都有嘅。佢而家更加係冇得呃人咯，以前可能真係。以前係有啲可能有啲某啲鋪咯，可能會係咁咯，咁我咪喺度學咯，我學咗好幾年。
最緊要有興趣，跟住學就好專業。咁好啦，咁而家我要過一個第二部車度，再睇一睇啲器材先。哦，再轉另外一架車。係啦，到時喺架車再講。OK，好。好冇 ？OK，轉車。咁啊，康哥啊，汽車音響咧點樣先為止真係改到最好咧？同埋咪架車都咁樣要周圍調音嘅咧？只要佢哋係有裝呢個 DSP 個系統咧，咁我哋就必須要用呢個電腦去調嘅，係咪就冇乜其他方法，或者有啲係用手機都可以嘅，但係調嘅都係一樣，係啊，都係冇分別嘅，都要睇住嚟調。咁其實你話點樣最好嚇？其實冇最好嘅，考慮好多呢個因素啦，或者個人嘅需要啦，個人嘅口味啦，都係噶嘛。你聽嘅嘢，我同你聽嘅嘢都係唔同嘅，冇一個好準嘅準則。我覺得好聽唔代表你覺得好好聽，係嘛？因為你中意聽嘅嘢唔同我嘛。係，每個人口味唔同。同埋最主要就係你哋嘅裝音響嘅客人裝音響嘅本身嗰個預算範圍啦。啊，每個人嘅聽嘢又唔同啦，有啲就會隨着年紀聽嘅嘢又會改變喎。大多數後生仔咁當然係比較中意。嘣嘣嗰啲係啦，嗰啲重低音啊，輕快啲啊，咁年紀大就唔啦，咁啊比較注重呢個音樂聲啊、人聲啊，要聽到好舒服啊，咁啊大家完全兩者係完全不同嘅啲音響。啱啱我就係聽你哋嗰架車咧，轉咗人聲嗰種感覺係好似直場好似去咗演唱會咁啊！係啊，咁你想聽演唱會咪聽演唱會咯，都又可以教到。冇問題嘅，聽乜都得㗎，係啊。好正。係啊，除非你話要聽到去交響樂咁高層次嘅嘢咧，咁汽車音響唔係做唔到嘅。咁可能客人要真係要俾好多錢先做到有交響樂嘅效果，個器材要真係要比較貴嘅嘢先做到嘅。你睇你想要咩效果就俾到啲咩效果你。咁啊，況且其他問題就係好多客啦，喺邊度裝都好啦，唔緊要啦。佢成日認為咧用得錢多咧，或者係用好貴嘅器材咧，就一定有好多嘢聽嘅，或者一定係會好聽啦。但係其實咧就唔一定係嘅。咁啊，視乎擺位啦、調音啦，點樣去配搭你嘅喇叭同呢個擴音機㗎啦。咁啊，線材都要配搭嘅。咁你譬如你買一個比較平嘅擴音機，咁唔通你買一條5、6千蚊嘅電線，佢招呼佢呢個係冇可能嘅，只會令到更加難聽。係啦，根本就接受唔到嗰樣嘢係啦，唔係嗰樣嘢嘛，所以就一定係乜嘢價錢嘅嘢就配乜嘢，就唔好諗住買貴嘅喇叭我就買平嘅擴音機，呢個係冇可能嘅。係啊，多錢都唔夠你嘥咁樣搞法。即係個組合嗰個重要性勁過嗰個價錢。係啦，即係有好多人可能喺做呢個低音箱，佢哋諗嗰個本身個呼吸嘅叫做內容，即係唔諗清楚呢個問題就住架車嚟做。咁如果就住架車嘅 size 嚟做咧，就一定冇咗佢原本個低音嗰個頻率，呢個係必定嘅。即係唔好諗住買隻好勁嘅低音翻嚟，但係你又做唔到人哋嘅需要。人哋本身個廠方出嚟係咁大㗎嘛個箱，咁你又做唔到夾硬將佢縮細去拉長佢拉高佢，咁其實變晒聲嘅成件事。咁如果你諗住冇位嘅，你就唔好買啲咁高型號啊嘅低音去擺到自己架車度，或者低型號嘅，佢要求個箱係細嘅，咁啊用嗰啲就足夠啦。其實就唔係好複雜嘅啫。你最緊要係啱你架車，跟住啱你個人想要啲乜嘢。係啦。首先個車係好問題啦，你攞架細車嚟我都冇辦法㗎喎。細車都有細車音響。係啊，細車有細車嘅音響，因為細車嘅電就比較少，俾部大電壓嘅擴音機俾佢，佢又係搞唔掂。即係組合嘅重要性。係啦。咁好啦，而家我要過埋嗰架車先，咁啊先至同你講埋最尾嘅問題，好冇？好，冇問題。OK，我哋又轉車。話咁快，我哋又過到嚟第三架車嗰度調音啦。咁啊，康哥啦，啱啱仲有啲問題想問埋你啦。係。咁啊，我都有聽過有啲 friend 講啦，話要整個喇叭有幾萬蚊啊，有啲就10幾萬6位數字。係。咁你哋覺得呢個喇叭咁貴咧，值唔值咧？咁唔係淨係喇叭嘅，咁啊成套嘢一裝一套汽車音響，咁啊有喇叭啦，有擴音機啦，個線材啦，有呢個超低音啦，甚至乎你手工方面啦，佢想將佢嘅喇叭擺喺咩位置度啦，咁啊又有鍍模啦，又有木工，即係講到我都唔知應該有做幾多個程序先做得到一部車。咁如果你話幾萬蚊有幾萬蚊嘅聽法嘅，即係甚至乎你話去到10幾20萬啊，咁亦都有人去咁樣裝嘅。但係去到10幾20萬嘅人咧，佢嘅要求咧係完全唔同噶啦，係唔需要由我哋去介紹俾佢。大部分去到呢個價錢，佢哋已經認識乜嘢叫做音響甚至乎可能話俾我聽，我想用呢一款嘅線材配呢個
擴音機可唔可以，已經係唔同嘅層次㗎啦。咁啊去到幾萬蚊嗰啲，如果就幾萬蚊嗰啲，或者甚至係兩三萬嗰啲係唔知自己裝乜嘢嘅，只能夠係我哋去介紹，或者聽我哋裝過嘅車，佢聽到哇呢個都可以喎，咁啊就照住呢一個模式去裝咯。佢哋係接受㗎啦已經。咁到時佢哋聽耐咗啦，可能要升級啦，咁啊慢慢再升啦，將佢個音響點樣升法咯。咁如果裝得唔好嘅話俾你聽，通常都唔會升級㗎，通常都唔知會走咗去邊，甚至乎可能拆走晒，唔會再玩。好多人都會咁嘅，係啦，其實係咁啫嘛，睇跌打一樣嘅啫。呢個睇得好你，但嗰個唔代表佢唔得喎，但佢睇你唔好喎，因為佢個手法唔啱你啊嘛，當係揾食車咁啦，咁啊大部分時間都會喺架車入邊，咁冇辦法啦。通常佢哋呢啲揾食車咧，佢哋裝音響咧，真係會有5、6萬起步嘅佢哋，因為佢咧冇辦法，因為太多時間喺架車度啦，可以寧願喺架車度聽歌，係咪先？就要喺屋企佢有音響都冇辦法，都開唔到嘅，根本上會影響屋企人啦，又會影響到可能你計屋。甚至乎搞到俾人投，咁唯有喺架車度啦，將所有嘅音響頭先就擺晒喺架車度咯。呢度啲車都好多係，裡面個音響都係好正。係啊，個個都係咁嘅，因為佢哋都係，就算私家車都有啲係比較時間長喺架車度，中意圍埋一班大家裝音響嘅人一齊玩。依家我哋上咗嚟呢個叫做大堂嘅地方，盡情地開大部機去試機去聽，去大家感受大家唔同嘅嘢。幾開心啊！正話今日第一次咁樣成班 friend 過嚟，係啊，一齊享受。中意自己入邊聽咪入邊聽咯，中意開咗隻門慢慢聽下咩叫外牆聲，可以企到好遠聽都可以嘅，其實有唔同嘅感覺。其實好多人都中意嘅。咁不過唔係架車都做到嘅，咁一樣嘢就特別係外牆呢個嘢啦。首先你要犧牲個尾箱啦，咁啊如果犧牲咗個尾箱，你咪擺唔到行李啦。咁呢個係取捨嘅。好，咁啊想問下啦，康哥你覺得而家個未來個趨勢咧，嗰個汽車音響咧會係點咧？咁當然冇以前咁蓬勃啦，以前汽車音響喺周街都係個個都裝嘅，連天笨喺度焚機嘅，都唔係話嘈嘅。咁我哋覺得咁樣過癮喎。我當時我都係咁，我後生我都係咁噶啦。我炸到上10幾樓都要有人聽到，咪覺得開心咯。但而家就唔同啦，而家就唔同晒啦。而家啲人咧，你玩手機啊，睇劇集啊，咁冇可能一路揸車玩手機㗎。咁唯有就係裝到音響擺喺車度。當你揸車嘅時候，咪有得享受咯。聽音樂真係一個靚嘅喇叭係差好遠。康哥你點睇咧？而家啲人咁中意翻大陸啦，咁會唔會啲人會翻大陸整改裝音響嗰啲咧？我啲人唔知翻大陸改裝音響，仲要整車添，又噴油啊，跟住又黐膜啊，咁冇嘅都係百貨百客啦。即係點講咧？每個人咧都想用最少錢，咁啊又想有最好嘅效果。咁大陸係有啲地方係幫到你嘅，呢個係事實嘅。但係佢講到比較一個專業嘅做法咧，就未必係大陸一定係最好，但係代表佢哋冇呢啲咁嘅專業人才。但係如果佢淨係諗住付出最少，得到最好嘅效果，係冇可能嘅。翻到大陸都做唔到。你要做到最好嘅效果，其實佢哋嘅收費都唔會平喺裏邊，一樣貴過香港都有。因為人哋都會做靚車噶嘛，比較要求好高嘅客，咁嗰啲基本上係冇得平嘅，因為係好複雜嘅。你去到要求高嘅度。但問題你翻到落嚟之後都唔係你想要嗰啲嘢，或者你想要嘅聲。咁我亦都試過幫人執過幾架車嘅手尾，咁其實就係咁咯。如果你大陸嗰方面就係，我就冇乜嘢特別意見啦。佢哋中意去邊就去邊，其實咁多自己選擇。咁會唔會單手執手尾仲麻煩？會唔會成個拆晒又要改，好麻煩咧？咁當然啦，你跟人哋手尾嘛，唔係我裝噶嘛，即係由頭跟到落尾，俾多啲人工咯。唯有搞唔掂嘅可以換嘅咪換咗佢咯啲嘢。佢啲器材 OK 咪照用咯，冇問題㗎。都要同佢執翻正佢啫嘛啲嘢。啲你都知啦，車嘅嘢裝拆得多就鬆㗎啦嘛，幾夾嚟有聲㗎嘛。拆翻落去掹出嚟再拆翻嚟，再掹出嚟拆翻落去，咁其實都會蝕嘅。所有夾口位都會蝕嘅，係咪先？一蝕咗咪有聲咯。話就咁簡單啊嘛，最好一次性唔好拆咁多，咁啊最好嘅。即係可以勸佢就你，不如你自己揾間你覺得信得過嘅有保證嘅鋪頭幫你搞咯，好過你咁樣去周圍摸啊！呢度啊走去裝兩件，嗰度又走去裝兩件，去到最尾蝕錢嗰邊都係佢，唔會係我哋㗎。係啊，因為我哋每一隻根都需要人工㗎嘛，但係俾錢嗰個永遠都係蝕㗎啦。況且佢可以俾一間自己信得過嘅公司去做。有咩事你叫佢跟翻啊嘛，唔使錢噶嘛，佢做噶嘛啲嘢。但係你叫人哋跟人哋嘅手尾，有乜可能唔收你錢咧？一定收你錢噶嘛，咁咪叫佢自己三思咯。所以諗清楚去咩地方整，如果萬一越整衰咗執手尾，仲貴過你本身一次過整。當然啦，
我好啦，今日差唔多啦，今日打幾部車上嚟調音嘅試聲嘅，咁陣間你可以落去睇下我哋啲車，同埋聽一聽咯。咁如果你有咩唔明嘅，你可以問我嘅，我執住啲嘢先。咁陣間你自己慢慢欣賞啊。咁啊，而家調完聲咧，就同上次比賽嗰啲聲又會有少少唔同咗。係啊，基本上係隔一段時間，我哋就要調噶啦。其實係調完之後係唔需要再調，只有不停去調，係啊，不停去執聲，因為呢個世界冇最好嘅。今次聽到可能就揸少少，咪再調。我又冇乜所謂嘅，我又唔會話每一次做呢件事都需要去收費嘅。只要呢套機係我負責嘅，即係負責到底咯。除非佢有問題，我要去換嘢嘅咪換嘢咯。冇問題嘅咪調咯。好，咁我出去感受下。無言從此每天飾演你，夜來便來伴我坐，默然但仍默許我，將肌膚緊貼你。Finding your face to hide it. I know. You got your man over right now. Yeah. You wanna be wrong with me tonight? Cool. My place or yours? I like. 咁我而家就坐喺司機位度感受埋佢哋嗰個車內嘅喇叭，睇下係咩感受。令已死的心偷偷歡呼，偷偷跳舞。你卻圍着女伴臂彎，琴聲之中起舞。我不愛看，但看到從前夢想，你我可再做情侶一雙。漸漸退黃霜，月冷風和霜，夜雨的狂想，夜花的微香，伴我星夜裏幻想，方知不用太緊張，沒法隱藏這份愛，是我心情似海。真係聽到啲咁靚聲，好難忍唔住唱翻兩口啊！好正，三架都一個有唔同嘅特色，俾我揀我都唔知揀邊架好。好，我哋而家出到嚟咧，見到我哋呢個上次攞咗亞軍嘅車咧，咁啊見到咁多喇叭，其實係咪真係需要咁多喇叭嘅咧？你玩外場，因為佢哋個最低限度係5米，喺5米以外去評審嘅呢件事。咁如果你冇咁多器材，根本就冇可能去到5米而又可以係好聽咯，同埋一定要係好配合咯。咁啊高中低音都要全部配合咯，舒適啦、舒服啦，唔係同你鬥大聲，亦都唔係同你鬥勁，要每樣嘢都係平衡走出嚟嘅，要俾你聽到嘅。咁必須係要咁多器材先能夠做得到嘅。咁同埋每一個器材都要有翻咁上下火數啦，唔係都出唔到嚟去到5米。將來呢部車都可能會挑戰10米，係啦，會改動少少器材嘅。大家再嚟聽下啦。咁有冇話啲咩牌子啊，或者係啲？因為我哋而家唔係賣嘢，係嘛？即係話俾你聽，我哋係想做呢件事，去俾其他人去感受一下乜嘢叫汽車音響外牆。而大家聽完之後有咩感覺，咁都可以話翻俾我聽嘅。睇埋第一名嗰部車都有㗎。咁呢部呢，就好似望落去比嗰架簡單一啲，但係佢嘅聲音呢，就行出嚟呢，就比嗰架更加平滑，更加順意嘅。咁所以呢架車呢，係當時就攞咗冠軍嘅。咁你而家睇到啦，佢個設計同嗰個設計係唔同嘅，完全玩開音嘅就係呢架車就係攞嚟聽歌嘅。頭先嗰架呢就好噴廚嘅，佢直接係攞嚟幫你直接打你個心口嘅，可以攞嚟。所以兩架嘅玩法唔同，但係而家喺外牆裏邊咧，呢架會比嗰架更勝一籌，因為個聲線更加平滑絲滑，係完全兩件事嚟嘅。咁所以你而家睇完之後，我相信你都會有少少明白。即係上次冠軍呢架就覺得係嗰啲
人聲係自然啲嘅。係啦，佢絲滑啲咯，啲人聲係啊，好自然咯，出嚟嘅聲每一段唱每一段或者佢嘅低音同佢唱出嚟嘅係全部係平衡嘅，唔會邊樣過多或者過少，全部你都聽得好清晰。就每一樣嘢要慢慢調，係啦，一定要調啦，咁調都唔知調咗幾耐啦，我都唔記得咗啦，亦都唔知調咗幾多次。幾個月嘅。係啊，你一裝一冚啊，跟住就要調音啊。咁每一次我都要嚟到呢啲咁嘅地方先至真正做到調音，喺自己鋪頭度係做唔到嘅。鋪頭就安裝，跟住調音又再上嚟。係啦，因為我鋪頭唔會有咁大嘅地方俾我哋去試啊嘛。因為我要企喺5米以外，我就周邊仲要唔可以有嘢喎。又唔可以嘈親人。咁啊唯有嚟呢啲地方啦。喺香港好難揾㗎呢啲地方。咁又或者就算我哋唔玩呢啲，好似我哋玩喺入邊聽歌，其實就算揸架貨車都好啦，都係要裝到好誇張嘅，都要好好聽嘅。即係例如而家隔離呢格啦，嗱你睇到啦，個門板都需要裝到咁樣。咁上面唔使講啦，好似屋企喇叭咁嘅裝到。咁啊呢架車嘅器材亦都係比較多嘅。雖然一架貨車咁細個籠啊，但係呢個車主咧就純粹係聽歌嘅啫，仲要係聽慢歌、快歌佢都唔聽嘅。咁啊就係用我哋呢一種器材就可以做到呢咁絲滑嘅慢歌啦。咁呢個車主都 OK 滿意嘅。即係就算車外同車內都有唔同。唔同，車外同車內係唔同嘅。咁就算佢哋頭先嗰兩部玩外牆，佢哋入邊亦都有安裝其他嘅車內喇叭，全部都有嘅，唔係淨係得個外牆嘅。唔好以為淨係得一樣嘢，佢唔係嘅。入邊聽歌都冇問題嘅，可以聽到比較斯文都仲得嘅，係唔同調法嘅。因為變咗我就可能會喺個 DSP 度可能要校多1、2個 mode 俾佢哋咯，等佢哋自己撳咯。喺入邊聽歌。咁啊用1號mode咁計，咁啊開尾門聽歌用3號mode咁計，咁啊有唔同嘅效果啦。一架車油，起碼最少有2個效果俾你玩到。其實係當時想聽啲人聲多啲啊。係啦，咁突然之間可能心情唔好啊，又或者想衝擊下自己個頭腦，咪同佢死過咯，都可以㗎，冇問題嘅。係啦，過癮下先。好啊，咁啊，我哋今日咧都應該差唔多啦，而家都應該去到12點，我哋就今次個訪問就完啦。咁啊，多謝康哥咁詳盡嘅介紹，咁多唔同嘅車內啊、車外嘅喇叭，同埋原來整一架喇叭係要咁多好細微嘅嘢，仲要每幾個月先調到一架冠軍車出嚟。係啊，辛苦㗎。好啊，咁啊，今次條片就完啦。中意記得訂閱、讚好、留言、分享出去，話俾你 friend 知，原來喇叭係咁細微、咁多嘅學識，真係未玩過，真係唔知道。今次多謝康哥。好啦，好多謝你。我哋下條片見，拜拜。OK。咁今次聽完康哥講呢個汽車嘅音響之後呢，覺得超級專業啊！同埋聽咗佢今次呢調音微調咗少少之後呢，又有另一個感受喎。佢亦都有提過呢，其實唔使大改嘅，基本改善音質呢，換個喇叭都得，價錢亦都好合理。亦都有好多觀眾呢 PM 問我康哥整車嘅地址，其實上一集都有噶啦，放咗喺資訊欄嗰度。你哋今次呢，可以撳翻資訊欄嗰度就可以睇到啦。唔講咁多，下次再拍其他嘢俾大家睇啦。拜拜。中意就讚好，分享俾朋友睇，訂閱完之後撳鐘仔，下次搶先第一批睇。記得 follow 埋我哋嘅 IG 仔，like 我哋嘅 Facebook page 有嘢睇，喺下面留言同我哋傾下偈。下次見，拜拜。